Tesla 呢間廠其實得10幾年嘅啫嘛，可以咁快搞到今時今日咁嘅規模呢，其實都幾勁嘅。當然都唔係完全一帆風順啦，金融風暴嘅時候都同 GM 嗰啲美國車廠一齊賴過嘢。但係無論如何，佢哋已經出到第5款嘅 production model 啦。咁有 Tesla Roadster 啦，有 S 啦，有 X 啦，有3啦。咁而家呢部 Model Y 咧，第5部嘅正式量產車其實都嚟咗香港㗎啦。咁呢部車之前都 launch 咗好一段日子啦，喺外國有好多資料，香港亦都 launch 咗嘅。其實我就唔係好想咁侵咧，係咁再講翻啲 spec 啊版本嗰啲。不過作為一個負責任嘅傳媒咧，不如我快手講一次俾大家聽啦。Model Y 都係有3個版本嘅，有我哋今日試嘅單摩打後驅 Standard Range， 然後有2部4驅雙摩打嘅 Long Range 同埋 Performance。首先講佢哋行程啦 ，Standard Range 就455公里 ，Long Range 542 ，Performance 就528公里嘅。0至100 Standard Range 最慢5.6秒 ，Long Range 快啲5秒 ，Performance 版咧勁啊3.7秒嘅啫。然後極速 Standard Range 同埋 Long Range 好奇怪，都係217公里嘅，咁 Performance 就可以去到250公里。價錢 Standard Range 最平。464570蚊，一換一之後免稅嘅329800啊 ，Long Range 就567,770，一換一都係免稅喎，377,800蚊。Performance 版就要賣到658,070蚊嘅，咁一換一之後呢係要俾少少稅嘅，468,070蚊。咁 Model Y 同 Model 3其中一個唔同嘅地方呢，就係3個版本嘅設備係一樣嘅。Model 3如果你買最 cheap 嘅 Standard Range Plus 呢，係冇咗一啲設備嘅。咁睇翻 Model Y 啦，全部都有 LED 霧燈，音響一樣係14隻喇叭、1隻 subwoofer 同埋2隻 M， 仲有車頭呢個中控台上面嗰個滲透式音響喎。地氈3款都有㗎，嗱唔好笑啊，因為 Model 3嘅 Standard Range Plus 呢，真係冇地氈嘅。然後發熱燈前後5張都係嘅，軚盤都有發熱功能。咁 Model Y 比起 Model 3咧，仲多咗個 HEPA 嘅過濾網。其實 Model X 同埋 Model S 咧都有㗎啦。拎嗰方面咧，最普通嘅 Standard Range 可以揀2款嘅，19寸就免費，20寸咧就要加15,500蚊嘅。Long Range 版跟嘅係20寸拎，然後 Performance 版再大1寸去到21寸嘅。車廂入邊嘅顏色，如果全黑嘅話咧，係免費嘅。黑白即係白色凳同埋白色嘅中控台式版，咁你就要加多7,800蚊啦。車身方面同 Model 3一樣係有5隻色揀嘅，白色免費，黑灰藍都要加7,800，紅色就最貴啦，加15,500蚊。最後係 Premium Connectivity 啊，呢個 package 入邊其實有3樣嘢嘅，一就係個 Live Traffic， 2就係個衛星嘅畫面，第3咧就係一啲網上嘅 streaming 串流啦。咁 Standard Range 就包30日嘅啫，然後 Long Range 同埋 Performance 咧都包1年嘅。咁之後點算呢？咪自己每個月俾錢 subscribe 咯，好似你睇 Netflix 啊、Spotify 咁都係要俾錢噶啦。跟住落嚟咧，就講下你要做啲咩啦，就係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咁隔離個鈴都係要撳嘅，仲有嗰啲 social media 都可以 follow 嘅。咁到我講喎，咁其實可能你都睇過一條片，就係我講自己劏我自己部車啦。咁之後我就換咗部車啦。相信都有唔少人知道咧，其實我揸緊 Model 3嘅。咁我日日揸 Model 3，其實我都發現有啲問題嘅。咁今次試呢架 Model Y 咧，我想睇下其實佢有冇改善到呢啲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咧，就喺後座入邊啦。我覺得 Model 3個後座咧，其實空間係 OK 嘅，無論腳位定係闊度。但係佢個問題就係咧，始終你地台下邊鋪晒電池咧，其實係升高一啲嘅。咁佢為咗個頭頂有啲 headroom 唔好太貼呢個玻璃啦，呢個玻璃一曬咧好鬼興嘅。咁佢就將呢張凳就校到好低嘅，即係呢一個墊嘅位咧好低嘅啫。咁所以你 Model 3坐落嘅時候咧，係有少少踎一踎嘅感覺嘅，大髀呢度就唔係好浪到嘅，所以坐長途就不太舒適嘅啫。咁 Model Y 架車拉高咗咁多，其實係咪會可以升翻高呢張凳咧？我而家坐落嚟覺得咧係好咗啲嘅，雖然我大髀都未完全貼實晒呢個坐墊，但係都比 Model 3好咗啦。起碼我個人係坐直嘅，就唔係有少少踎嘅感覺。咁另一樣佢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呢張凳個角度係可以校嘅。嗱，而家係比較直嘅，咁咪可以再扯少少嘅。咁你攤咗落去，自然同呢個天花嘅距離係遠咗啲啦。咁
咁同埋佢有一個比較好嘅地方咧，就係前邊呢張凳係升得比較高嘅，所以下邊好鬼大個窿啊！我成隻腳塞晒落去咧都 OK 嘅。咁我唔覺得 Model 3個尾箱有咩好大嘅問題嘅。咁房車嘅尾箱梗係唔夠 SUV 大㗎。你見到 Model Y 呢個空間大好多嘅，一樣下邊都係有位擺嘢啦，仲多咗一格添。呢度仲有一個細格嘅。我唔係想講佢哋個 size 嘅 difference， 不過有一點咧，佢真係改善咗嘅，就係 Model 3嘅呢一忽啊，係成塊都膠嚟㗎。咁如果你擺咗啲硬嘢喺個尾箱挫嚟挫去咧，係撞到呢度花晒嘅。咁佢呢度叻喎，整咗塊面喺度，一來撞落冇咁嘈啦，二來就唔會刮花呢塊面啊嘛。仲有喎，你見唔見到呢個尾箱冇咗塊行李簾啊？其實咧，因為佢係一部 demo 嚟嘅，咁到時真係交車嗰批咧，兩邊係有翻條 rail， 有翻個行李簾嘅。咁呢度你見到兩個掣啦，咁撳完啲凳咪反低咁樣咯。啊，幾大㗎，你可以睇下。我諗懟兩部單車應該 OK 嘅。另一個我喺 Model 3發現嘅問題咧，就係佢嘅後方視野係麻麻地嘅，即係透過呢塊倒後嘅望後邊咧，唔係睇到好多嘢嘅啫。原因咧就係個後座頭枕後邊嗰忽咧，佢係好似一個斜台咁向上嘅，所以就遮咗好多下面嘅視線嘅。例如果有一架車跟住我喺3、4個車位之後咧，其實我只係見到佢嘅上半忽嘅啫，我係睇唔到佢頭燈啊、車牌嗰啲嘅。咁有陣時如果啲車好近咧，我係要開呢個後鏡頭出嚟望一望嘅。咁 Model Y 有冇好啲咧？點知仲衰，佢嗰塊玻璃好鬼斜啊，所以我呢度睇咧得好窄嘅啫，基本上都唔係好睇到乜，好似睇到人哋司機個樣啦。我而家後邊有架車跟住我咧，我睇到佢個司機位，睇到佢軚盤，睇唔到佢頭燈。佢大概喺我3個車位之後嘅。咁原來 Model Y 個後方視野咧係比起 Model 3係更少嘅。咁冇辦法啦，唯有好似我招咯，開呢個後鏡頭出嚟睇咯。咁香港最快交車咧，就係我哋試緊呢部 Standard Range 啦，即係單摩打後驅嘅。咁我知頭批咧應該9月就開始收車噶啦。如果係訂嗰啲 Long Range 版，就要等到年尾啦。Performance 再耐啲，要差唔多出年先有貨嘅。亦都好多人問啦，喂，點解而家冇7座揀嘅？係啊，我都唔知點解。而家係冇得剔7座嗰個 option 嘅。我問過 Tesla 嗰邊咧，佢就話出年啦，應該出年先有得揀翻呢個 option 嘅。原因不詳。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嗰個7座真係可有可無。我睇外國啲試車片咧，好鬼可憐嘅，坐咗落去，小朋友都可能會唔開心啊，何況大人咧。咁我自己揸嗰部 Model 3都係後驅嘅 Standard Range Plus 啦。如果講個摩打嘅 power 咧，我其實係完全試唔到分別嘅，一模一樣嘅，即係軚盤嘅重量啊，踩落去嘅力啊，係同部 Standard Range Plus 基本係一樣嘅。我又唔覺得部車特別重咗好多啊，始終可能真係電動車嗰種摩打力咧，一嚟就嚟咁，佢已經 overcome 咗佢一啲 mass 啊、重量啊、momentum 嗰啲嘢啦之類啦。其實感覺上加速啊係真係差不多嘅。咁呢部車最明顯嘅就係坐咗入嚟，我成個人升高咗咯。我感覺我起碼升高咗半尺嘅，因為佢個車型就係將架車咁樣向上掹長咗、掹高咗嘅。咁掹高咗自然坐高咗啦，佢當自己 SUV 啊嘛。呢樣嘢冇話好定壞嘅，即係視乎個人喜好啦。我就中意坐低啲嘅，但係有啲人係中意坐高噶嘛。即係例如 Ruby 佢自己比較矮，佢中意坐高啲咧，視野好啲、闊啲、睇得遠啲嘅。咁入到嚟車廂嘅感覺咧係一樣咯，因為成個 setup 係一模一樣噶嘛。咁除咗後座個變化啦，頭先講咗，但係有一樣嘢都幾大分別嘅，就係咁樣望一望咧，咦，少咗啲嘢喎。Model Y 原來冇咗中間嗰條橫梁嗰條板嘅，咁呢個天幕咧真係一個全玻璃天幕嚟嘅。明明 Model 3同埋 Model Y 都係同一個底盤嚟嘅啫，點解呢度會冇咗條板嘅咧？後尾我睇翻，原來佢哋喺個 casting 即係做嗰啲金屬嘅結構上面咧，技術上係有啲分別嘅。Model Y 嗰隻係新啲嘅，佢做一啲比較巨型啲嘅 casting， 所以成架車個車架個部件咧係少過 Model 3好多嘅。即係例如我睇到一幅圖啦，佢就話淨係車尾兩邊輪拱，可能 Model 3係用咗幾十件件嘅，而
而 Model Y 咧只係用咗幾件嘅啫。咁可能就係呢個原因令到佢連條板都可以整走埋嘅。成架車高咗，揸出嚟咧係有啲分別嘅。最主要係個重心，例如我入啲彎咧，佢個 body roll 係會比 Model 3大啲嘅。呢種係好 typical SUV 有嘅特性嚟嘅，佢就冇話可以用啲神奇嘅方法令到佢冇咗嘅。咁好老實講，我覺得 Model 3個 handling 係緊湊少少，好啲嘅，動作冇咁大。咁 Model Y 就會動作稍微大啲，尤其是喺啲彎入邊。正常就咁行咧，就分別不大嘅。咁你就要自己取捨啦。究竟你係想要一個比較好少少嘅新手啊，定係一個實際啲大啲嘅空間呢？我自己又冇話後悔嘅，但係我覺得都幾難揀嘅。其實講開個 body roll 啦，咁就梗係關個懸掛事啦。無論係 Model 3定係 Model Y， 我都覺得佢嘅懸掛好普通嘅啫，彈弓啊、避震機咁，唔算好細膩嘅，係粗粗地，有支撐力嘅。但係出嚟嘅反應呢，又唔係石頭咁硬，又唔會啷下啷下咯。但係總係有好多細微啊，或者一啲比較粗魯少少嘅動作嘅。但係仲有一個問題影響到你個 ride 嘅，就係胎氣好鬼脹，廠咧係要求你打到41磅以上嘅動胎喎。你一行熱咗，隨時升多2-3磅噶嘛，咁就令到套胎會石頭咁啊，焗，一來嘈啦，二來少咗 grip 嘅。呢個問題咧就唔係淨係 Tesla 嘅問題嚟嘅，而係我發覺普遍嘅電動車咧，廠都係建議你打脹啲嘅。咁實際嘅原因係咩呢？即係我講佢哋嘅用意，我就暫時冇辦法問到啲廠嘅 engineer。但我自己諗啦，一可以令到個 range 長啲，呢個係真嘅，即係你打脹呢條胎油耗都會好啲嘅。二呢，就係咪關嗰個電池個重量壓晒喺下邊嘅問題事呢？呢個我就唔係好敢肯定啦。但係增加個 range 咧就應該冇死㗎啦。我就建議咧，如果你揸得呢啲比較好力、大馬力、大輸出少少嘅電動車呢，而佢條胎係咁脹 ，grip 冇正常嘅時候咁好表現，落雨真係要小心啲，出入迴旋處忍一忍腳，唔好咁大嘅篤落嗰個電門度啦，佢會有甩嘅潛在危機嘅。佢唔會甩得好誇張，但係都無謂啊，嚇一嚇啲乘客都唔好啦。頭批咧，我知道訂 Model Y 嘅人咧，原來嗰陣時同佢講話，冇得送嗰個charger 嗰個 wall box 啦。咁後尾咧，又有咯喎。原來依家所有 Model 3、Model Y 咧一樣噶啦，都係訂車會送埋嗰個 wall box 嘅，咁就包50米安裝。如果你係頭批開頭啲人同佢講話，冇嘅嗰啲咧，佢哋話會補翻俾佢喎。咁同埋依家嘅 Supercharger 收費有唔同嘅，之前我哋喺 Facebook 都有講過啦。繁忙時間，所謂繁忙時間啦，朝8晚9就收3個一度電嘅。調翻轉晚9朝8咧，就係非繁忙時段，半價1個5毫半。同埋我最想講一樣嘢，作為一個揸咗大半年電動車嘅人，電油車又好，柴油車又好 ，hybrid 又好，其實你都係要俾錢嘅。咁叉電遲早都要俾錢噶啦，即係我講全面啊。咁所以大家要開始習慣咯。今次真係最後啦，最後嘅最後，我諗都有啲人想問 Model Y 好啲定係 EQA 好啲呢？對唔住，我冇試過 EQA， 上次係 Edmund 去試 EQA， 但係對唔住，今次我亦都冇辦法邀請到 Edmund 出嚟試 Model Y。不如咁啦，下次我哋再剖析一下，揾個機會睇下可唔可以兩部車拍埋又好，或者叫阿 Edmund 試下呢部，我試下嗰部，再俾個答案大家。我呢一刻答你唔到。好，講完。